呢個豬肚雞鳳凰頭胎啊，好多個步驟，又要塞入去啦，又要煲佢啦，煲熟之後又要剪啦，再斬啦，再放翻落去，咁先至一個完成體。係啊，做餐飲好攰，真係我都話我唔做餐飲啊。嗱，各位而家好多朋友咧食嘢咧就好奄尖噶啦，啲食材有原生態係嘛，你做法又要好手工咁樣樣。但我話俾你聽，今日呢間餐廳咧可以滿足你啲願望嘅。哇，唔使多講嘢啦。嗱，呢啲咧就係老闆娘個媽咪去種噶啦，佢哋唔單止呢度，仲有好多其他地方嘅。睇到呢啲嘢，你個心情都舒服。啲食材有保證噶嘛，係嘛？我哋成世都係農民嚟㗎，我咧就多數都有地啊，即係全部都會有地，所以好多人都會自己喺屋企種啲菜啊，幾乎可以種嘅嘢就自己種咯。今晚有食神啊！幾乎啲嘢我哋點嘅啲主要嘅嘢都係手工嘢。呢啲全部都鯪魚，純鯪魚嘅，全部都純啊手工整嘅，手力咯，隻手要好，乜嘢先得㗎？刮啊，仲係要用陰嚟刮咯。魚皮角啊、魚麵都係用鯪魚肉刮青嘅，我同媽媽一齊去刮青一齊做。因為我中意食嘢，但我要求高，所以點解我會中意做手工菜嘅原因。我個仔又唔中意出去食啲預製品，所以搞到我自己整。就猜到嘅起膠，係冇錯。日日都咁樣整啊？使唔使預訂咧？啲人過到嚟都冇得食喎。好多年㗎。你嚟順德都係魚同奶嘅啫。嗰日撐牛奶就係，你撐牛奶咧，你要用純嘅水牛奶撐完之後，你就會等佢溶係結冰，所以都要提前1-2日去做。整完之後擺入個冰箱凍一晚，係。擺一晚等佢凝結。佢先會凝結嘅，你切成一格格㗎嘛。哦，呢個就凍咗一晚㗎啦。係啊。呢個係野雞卷啊！係自己整嘅野雞卷，嗱，各位呢個係自己整嘅，佢唔係嗰種出邊嗰種凍品。因係啊為野雞卷都有凍品嘅，有啊，有凍品。譬如好多咯凍品㗎。一浸肥豬肉，一浸瘦豬肉咁捲埋一齊，嗰個叫野雞卷，實際就冇雞。咩老婆餅冇老婆一樣咯。即係話啲手工菜咧，基本上就係你哋要提前自己整㗎啦。野雞卷你要提前2日，蒸完之後你要即刻入櫃等佢結晒冰，你先好切，先炸得到。鳳凰頭胎啦，即係個豬肚包雞。而家出邊嘅多數碎件上，我而家就做翻成隻塞翻落個豬肚嘅。好濃同埋好香嗰啖湯啊！你企喺旁邊都可以聞到夠濃夠香啊！呢啖湯。有白果有粉果嚇，哇都幾厚身嘅喎，靚啊靚啊！ 300幾斤豬先有大豬肚嘅。哇，好嘢！哇，隻雞都唔錯喎。喂，咁樣整啲雞都幾靚仔喎，隻雞。粟米雞。粟米雞。要夠日嘅，裏邊要有春嘅。有春啊！咁幾日啊要200日。 ？200日。足哦。 200日先好嗱，裏邊有蛋嘅。即係入面有內籠有料嘅。係啊，內籠有料。出邊已經包咗一個豬肚，仲要係煲湯嘅形式，佢都可以做到係咁樣嘅喎。白切雞係咁嘅形態咧，我哋見得多，但係豬肚雞係咁嘅形態，我哋真係第一次見。因為你要8成熟，跟住你個啲湯一滾，你就熄火，係浸住嚟食，你隻雞就好滑㗎啦。靚雞，呢個係靚雞嘅狀態。哇，好靚嘅時間。呢個豬肚雞鳳凰頭胎啊，好多個步驟，又要塞入去啦，又要煲佢啦，煲熟之後又要剪啦，再斬啦，再放翻落去，咁先至一個完成體。哇，好正嗰啖湯，啲雞又靚。哇，好要嗰啖湯，一定係足料我同你講，因為嗰啲少少個藥材味道、沙參肉粥啊，呢啲茄哩瓜嗰啲味道，再加埋雞嘅清甜味道，仲有啲胡椒粉嗰啲味道，哇！呢啖嘢唔錯。其實咧，豬肚煲雞咧有好多嗰啲連鎖嘅嗰啲火鍋店，嗰啲咧係奶白色嘅，呢隻唔係奶白色嘅，各位嚇，嗰啲就嚇，呢個就哇！呢隻真係靚雞，我都好少話啲豬肚雞係煲到真係好似白切雞咁靚，真係唔係講笑，隻雞真係靚。粟米雞嗰啲雞皮又靚，嗰啲皮下脂肪，飲啖靚湯，哇！食啖嫩滑嘅雞，我覺得廣州冇競品，冇同類型嘅競品，建議預訂，提前2個鐘，如果唔係好難食到。呢一個魚麵咧，老闆娘同埋老闆娘媽咪咧都有放好多心機落去嘅，真係魚青，哇！自己去刮，你睇下，幾有彈力喎！爽口無比，真材實料，哇！好好吃啊！呢個魚咩？哦，係咁樣嘅豆腐。我冇㗎，我哋屋企有個大石磨㗎。
唔容易啊，親力親為去做啊，一早就要過嚟磨豆腐，同你講，哇！呢個的確係好亂，但係呢種咧自己整嘅豆腐咧，同出邊有啲唔一樣，但係出邊大部分都係嗰啲炸過嘅 Kili Kroy 嗰啲嘢，呢個就係純好滑嘅豆腐，我都唔使講佢滑唔滑啦，又滑又香嘅豆味，真係好健康，真係好天然嘅豆味。有蛋咯，係黑豆磨咯，係，磨起又要隔渣，嗯，隔咗渣咁咪打啲蛋落去，好滑。你又要蒸陣時又要整啱時間，一蒸過界就唔得㗎啦。係啊，做餐飲好攰，真係我都話我唔做餐飲啊，我做咗10年啊喺容桂，足足做到我呀真係好攰，蒸嘢啦、煎焗啦。炒呢啲嘢我呀做到隻腳都好痛啊！你咪企得多啊嘛30幾年，咁咪真係好攰，但係阿個女做，我一定要支持。唉好啊，真係好媽咪，真係好媽咪。